你有講過嚟到呢度嘅人都係可能迷茫先會入到嚟呢度啦。咁我都係一路迷茫，而且我而家翻轉頭諗，其實我當日行成長課程都係因為迷茫，但係入到嚟呢，真係感動嘅，即係好多謝 Alan 係好有耐性去聽啦。你嗰份唔係標籤住我哋每一個人，空性咁樣去對待身邊嘅人，因為我好多標籤嘅。我包括對自己懷疑自己啦，咁樣形容我自己行緊嘅路，成日都係行一步褪兩步，我都唔確認自己做緊嘅嘢係正確。但係透過呢幾堂啦，有好多嘅練習，我最抗拒嘅打坐都好啦，真係有觀照喺我度發生緊，我覺得神奇嘅，即係我咁抗拒嘅嘢裏邊，我竟然揾到一啲答案。我唔會再擔心，我成日都係有好多情緒，我都係有信心我可以處理得到。無限復讀對我嚟講好重要，即係因為我都會一直要去揾答案，一直要去修煉好我自己。多謝你哋。